大家好啊！Bell 之年咧就唔係成日咧都好多人喺屋企食飯嘅，咁有陣時咧一個人喺屋企食飯嘅時候咧，又冇理由煮好多餸噶嘛，咁有陣時會簡簡單單啊整個榨菜肉絲麵，咁今日就教大家煮呢個簡單嘅榨菜肉絲麵啦。譬如我哋一般咧，啲豬肉買好翻嚟咧，都好難係好新鮮嘅啦，咁都係雪過嘅。咁呢個咧我就會出水，用另外一個方法咧嚟去除啲血腥味嘅。嗱，咁我首先咧就將佢剪咗一嚿嚿先，係啦。咁一陣間咧要剪到個 size 咧，就係啱啱方便一陣間咧可以切絲用嘅，係啦，肉絲啊嘛，跟住咧就落啲鹽，落啲生粉，撈勻佢啦。咁呢個過程咧，其實就係可以幫我哋去咁啲血腥味啊，咁就唔使出水啦。咁撈勻咗之後咧，就加啲水。咁咧就可以去除啲血腥味噶啦。咁洗乾淨咗之後咧，就揾 kitchen paper 索乾佢啦，先至可以切絲。咁咧切好晒絲之後咧，就開始醃啦。豬肉咧，我一般都係用呢一啲鮮醬油嚟醃啦。咁跟住又係胡椒粉啦。最後就落埋中國白酒。咁呢啲豬肉咧醃得差唔多啦，我哋而家就可以開始煮啦。咁其實咧好簡單嘅，都係即係炒熟佢嘅啫，落啲油啦。因為我頭先嗰啲係半肥瘦嘅豬肉嚟嘅，所以咧就唔使落咁多油。咁咧。萬變不離其宗，都係揾嗰啲蒜頭嚟整香個鑊先，多啲蒜咧就香好多。整晒肉絲落去，可以用大火先嘅。咁依然咧就加一個酒落去啦，香啊嘛啲嘢。咁呢啲肉咧熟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加啲榨菜落去啦。咁今日啲肉好似幾多啊，所以一包唔夠，2包咧。如果咧中意食辣嘅人咧，可以加啲辣椒落去添，咁咧就會好香好香。不過我就唔係幾識食辣嘅，所以咧就加唔到。咁而家咧就已經差唔多 OK 㗎啦。一陣間咧淋上擺啲肉上啲麵嘅時候咧，就加啲芫茜啊同埋葱啊，咁就好好味嘅雪菜肉絲麵就咁煮好啦。